溝女最緊要有靚車。老豆叫我搵錢就難啫，叫我溝女，話都冇咁易啦。有乜敵人啊？花必星同華倫天。吓？又係佢兩個啊？聽講你係全香港溝女最叻嘅人喎。啲朋友講笑啫。樣樣講得少，呢樣唔講得，因為我只係全香港溝女最叻嘅。應承我一件事啊！咩事啊？以後唔准識第二個女仔。哦，簡單啦，我以後連睇都唔睇第二個女仔。哇！你呢度全部電子設備嘅喎。唉，濕碎啦！喺咁 romantic 嘅夜晚，最好嘅飲品就係阿妹啊！你唔好離開我啊！你唔知今日係我生日 party 啊？知，但係點解你一啲都唔留意我嘅？我一向唔同人爭嘅，而且你唔係好靚啫，你眼又大咗啲，鼻又直咗啲，口又細咗啲，人又高咗啲。不過將啲缺點加埋一齊都幾好嘅。哎呀，我唞唔到氣，哎呀，我死啦，我死啦！咩話？你唞唔到氣啊？第一，我唔喺香港註冊，我要同阿星去剛果結婚。婚後我只承認阿星係我男朋友，你係我伯母。第二，婚後只係我哋兩個人住，每星期六翻嚟同你食一次飯。如果我唔得閒嘅就取消。第三，我唔生仔，即使考慮都要喺15年之後。麗珍，而家係我向你剖白嘅時間。其實我暗戀咗你好耐啦，但係我自認慚愧，冇勇氣向你開口，所以我決定喺4個電視台，同時買咗半分鐘時間，向你表示我對你嘅心意。吸引女人呢，眼神係最重要嘅，用你嘅目光吸引住對方雙眼，咁就任你行去邊，佢都唔會離開你。係講阿姨，你吸俾我睇啊！嗱，而家我教你點樣接吻啦。啊，呢樣開正我弄喎，邊個同我試啊？樽啊！呢個樽裏邊有幾粒波子，你用口咁逐粒啜出嚟。我叫老僆圖，我係同佢一齊嚟參加 party 嘅。你係做咩遮住塊面啊？冇，我出風癩，怕風啫。風癩？哎呀，大乜我？你哋喺度笑乜嘢？你睇下。吓！你卑鄙，你無恥，你係社會嘅人渣，你呢啲粗人唔配同我玩。我真心想拜你為師噶。自從上你叫我長腳之後，我諗過啊，你係高幾班嘅，所以決定拜你為師咯。女人呢，最中意就係扮嘢噶啦，明係中意你都要鬧下你，明係甩你都要抗拒你，所以一定要死掠。點掠法？佢鬧你當唱情歌，佢打你係當拍拖，佢嬲你笑嘻嘻，佢走啲掹沙尾，佢發落你跪地，佢罵聲四起，你要分外怨氣啊！嗱，每日搽面懵膏1000克，增加面皮厚度，唔怕女人啩？唔怕女人嘅。Honey 啊，我燉咗啲嘢俾你飲啊，你要飲晒佢噶喎。吓？又飲嗰啲咩邊湯啊？大家一齊嚟睇花生大笑啦！我第一次見到你，一見鍾情，一見傾心，一見發財。總之我愛你，我哋發西狂，發西狂。